呢件就咁睇你就覺得佢雙尖水晶啦，係咪？咁其實佢仲隔離有個 BB 啦。咁但係睇實物嘅話呢，佢都係一件縫合水晶嚟嘅，但係佢縫合線就唔係話好之前嗰啲咁明顯咯。但係我記得我細睇嘅時候呢，佢係應該有特殊晶面嘅，記得咗係時光隧道定係窗子啦，喺呢度係啦，呢度個窗子啦，應該係啱啱嗰個邊位嗰度啦，定係時光隧道啦。總之平行四邊形就時光隧道啦，菱形就窗子啦。咁你就見到佢個樣子就係咁樣，可以做到吊墜嘅。